我哋度又有一個呢，就係一個如意嘅吊墜，如意上面亦都係有一個三足線喎，18K 金扣啊！呢個如意，佢係一個紫色啦，同埋呢件如意呢就大件嘅，咁就亦都配咗一個靚靚嘅扣頭啦。我哋睇一睇佢嘅尺寸，我哋嘅尺寸呢，呢個尺寸呢就55.2，闊度呢就係24.7，厚度呢就係6.2嘅。呢個如意呢，種水好好啦，大家呢度都見到佢呢係光感十足嘅，成個都係起膠嘅一個感覺嘅。咁而且佢個質地呢係非常之幼潔啦，你係幾乎睇唔到佢任何嘅晶體啦，即係證明佢個料已經係相當夠老㗎啦。咁顏色呢亦都有均勻啦，係啊，淡淡地嘅紫色啊。咁佢個編號呢就係817號，佢嘅價錢呢就係8800蚊嘅。